各位弟兄姊妹，你哋好，歡迎你哋再一次收睇《盧牧心語》。我好盼望你哋能夠俾到我一啲嘅回應，讓我可以能夠喺呢個嘅節目當中同大家有啲更深入、更好嘅分享。咁今日呢，我要同大家去探討嘅係內地嘅訓練嘅事工。傳道人對教會嘅重要性呢係不言而喻嘅。喺內地目前最大嘅需要之一就係缺乏傳道人。喺改革開放呢30年裏邊呢，其實教會同埋信徒嘅數目嘅增長呢都係好大，但係傳道人嘅培訓呢就遠遠嘅追唔上。咁我哋首先睇下呢，而家喺內地嘅工人培訓或者神學教育呢嘅情況係點嘅？第一點呢係供應嘅不足啊！公開嘅教會呢，而家目前有20間嘅正式嘅神學院左右到啦。咁另外就有若干嘅培訓中心，家庭嘅教會呢就號稱有1000間以上嘅神學院或者係培訓嘅中心嘅。但係能夠每年訓練出嚟嘅傳道人呢，其實個數量遠遠追唔上而家嘅需要嘅。咁就第二方面呢，我睇到係佢哋嘅師資其實呢係相當嘅薄弱嘅。咁除咗一啲比較上正規嘅神學院或者喺大城市裏邊嘅一啲培訓中心之外呢，其實大部分呢啲嘅神學院或者培訓中心嘅規模都比較細小。老師人數固然不足，有嘅老師呢，其實佢哋嗰個嘅受訓練嘅學歷都不足，所以係對於訓練上面嚟講呢，其實都係有好大嘅挑戰嘅。咁第三方面呢，就係啲學生，咁就亦都係啦。除咗正規神學院要求中學畢業以上去投考之外呢，一般嘅家庭教會嘅神學院呢，或者培訓中心呢，佢哋嘅要求都係比較參差，所以學生嘅教育水平、學生嘅屬靈生命嘅水平呢，其實都唔係好穩定，亦都係唔係能夠有一定有好嘅質素。咁所以呢，都影響到係培訓出嚟嘅工人。第四方面呢，就係缺乏適當嘅課程。大部分嘅神學院呢，佢哋着重可能係聖經神學嘅教導，但係對於一啲實用嘅科目，包括咗呢係教牧嘅關顧、輔導、行政，或者係一啲職場嘅倫理等等嘅科目呢，都係缺乏嘅。咁呢方面呢，亦都係一個係好大嘅需要嚟嘅。第五方面，我哋睇見係而家嘅藏書神學院嘅圖書呢，其實係唔足夠嘅。咁正規嘅神學院有較多嘅藏書，但係大部分呢啲我哋話家庭教會嘅神學院呢，佢哋嘅藏書數量都非常嘅少，亦都影響咗學生佢哋能夠有更好嘅學習嘅機會。境外嘅神學院、境外嘅教會同埋信徒呢，早於90年代上世紀已經開始關心到國內嘅培訓嘅工作，但係我留意到有兩方面我哋做得不足嘅。第一係我哋力度唔係好夠。嗱，我哋仍然需要加大力度，因為其實我哋需要培訓嘅對象呢係大嘅，咁所以呢，我哋真係求神幫助我哋，願意付代價，投放更多嘅資源喺培訓嘅工作。第二方面呢，我就留意到我哋都缺乏咗一個溝通嘅平台，以至到呢，其實我哋有好多嘅錯誤，其實係可以唔使重複嘅犯。我哋好多嘅資源或者唔需要呢係重疊嘅去使用，我哋能夠更有效嘅運用到我哋嘅資源，我哋先至能夠去回應到係中國大陸呢一個培訓咁大嘅需要嘅。我好深信一個教會嘅健康係好有賴一個健康嘅工人。我哋好盼望能夠透過咗我哋更多嘅努力去幫助喺內地有更多呢啲有好嘅訓練嘅傳道人，咁中國嘅教會呢就會有一個健康嘅明天㗎喇。